我有個朋友喺醫院嗰度做護士嘅，佢當夜間嘅時候，好多時都會見到啲黑影周圍走喎，跟住第二日就會有人死。我試過有次坐車啦，你見到阿伯咧着住件好舊嘅西裝喎。佢最奇怪一樣嘢就係咧，嗰度係條高速公路嚟㗎，根本就唔應該有人企喺嗰度嘅。咁我試過有一次咧，就喺我屋企自己嘅大堂嗰度等 lift 啦。咁喺大堂嗰度咧，望到 lift 裏邊個閉路電視咧，係冇人㗎。但係當個 lift 一開門嗰時咧，我就見到有個阿伯企咗喺個 lift 角落頭嗰度咧，背住我，耷低個頭咁樣。我信有㗎嚇，唔知道係咪叫鬼咧？但係我覺得應該係有靈魂嘅，因為人死咗應該都 still 有返靈魂喺度㗎嚇。其實我自己本身係相信有鬼呢樣嘢，因為我自己本身有宗教嘅信仰，所以我係非常之相信。實在都即係好耐冇拍戲啦，真係好耐冇掂電影。但係其實對於電影咧係即係仍然念念不忘啦。咁啊，所以出於寄養啦，我諗係即係好想再同電影發生關係。咁除咗寄養呢個原因之外咧，另外一個主要原因就係人啊。人咧就係3個，第一個就陳可辛。其實我好想拍紀錄片，我一向都因為我好驚鬼㗎，咁我所以成日覺得一個驚嘅人咧就會拍得好睇啊。第二個就係彭氏兄弟啦。我睇咗佢寫嘅呢個劇本之後咧，即係我係直情係咁我唔使做導演啦，唔識做啦。佢哋第一次講眼呢個故仔俾我聽嘅時候，我就已經覺得係好有趣。因為佢有趣嘅地方，除咗佢用一個咁簡單嘅新聞啦，即係我啱講過呢個新聞，就話曾經有一個人係一生人睇唔到嘢嘅，有一日佢做咗個手術，開翻眼見到呢個世界。大家都覺得呢個應該係一個好美滿嘅 happy ending 嘅時候，點知7日後佢自殺死咗。呢件真人真事其實就係激發起佢兩兄弟重新構思一個故仔，或者虛構一個故仔。要去了解同埋感受生命人嘅世界係好難㗎，尤其是內心世界，因為我哋見到嘢嘅人永遠都唔會明白見唔到嘢嘅人嘅心情㗎。嗰個角色咧，因為佢自細就失明啊，咁佢同佢身邊嘅人唔係，即係佢同佢身邊人嘅世界其實唔係咁似㗎嚇，佢係活在佢自己嘅一個世界裏邊，所以咧，因為佢睇唔到嘢，所以佢對聲音啊或者對人嘅動靜啊，對身邊周圍嘅嘢咧都特別敏感。邊個？雖然好多電影都拍過陰陽眼，但係如果一個人有陰陽眼而唔知自己有陰陽眼，因為佢唔知道人同鬼嘅分別係點樣，見到所有嘢佢都 take for granted 嘅，佢見到所有嘢佢都認為呢嘢係正常嘅，但係點知原來佢見嘅一半嘢以上係唔正常嘅。我喺醫院嘅時候，我見到一個黑色嘅人，佢帶走咗個婆婆。其實我覺得呢一次呢個角色咧，對我嚟講係幾困難嘅，因為係做一個年紀比較大嘅，即係比我而家比較大嘅年紀。咁尤其是係做呢個心理醫生咧，因為我覺得心理醫生咧係需要讀好多書啊，頭腦非常之清晰啊，而且係非常之了解佢病人嘅病情啊，同埋講嘢係非常之有說服力嘅。我覺得呢部戲難好多啊，係我而家覺得最難嘅角色，因為呢部戲嘅成個劇情嘅中心係呢個角色上邊啊。咁呢個角色心情、情緒同埋經歷嘅嘢係成個起伏係好大、好極端㗎，又要崩潰啊，又要好驚啊，即係所有嘅嘢都係去到好盡㗎，所有啲情緒係去到好盡㗎。
所以就其實係好大嘅挑戰咯。以前嘅角色可能好多都有少少近我嘅性格，同埋我嘅生活有啲關係噶嘛。但係呢個角色唔係㗎，呢個角色要見一樣我現實生活未見過嘅嘢。有一幕啊喺電梯裏邊，嗰陣時係講我入咗電梯，跟住就出現一個阿伯喺我後邊。因為電梯好細噶嘛個空間，所以喺度做緊嗰陣時咧，嗰個阿伯就越嚟越近，越嚟越近，越嚟越近，越嚟越近。哇！嗰陣時真係覺得好驚，好驚，驚到眼淚都要飆出嚟咁。其實我覺得恐怖片或者驚慄片一向都有一個好穩定嘅市場。如果你用咗足夠嘅資源、足夠嘅明星、好嘅導演等等去拍咧，其實恐怖片一向都係 proven 係一個好強同埋好成功嘅一個 genre 嚟嘅，即係一個戲種嚟嘅。